歡迎收睇樓市指南針。屯門區下半年暫時未見有大型新盤推出，而市場都係集中消化貨尾。不過區內未來幾年都有比較大嘅變化。今集我哋請嚟長益地產數據分析部主管林佳慕同我哋傾下嘅。Hello Edward。Hello， 主持你好。好，咁見到咧，你哋有個關於屯門樓市尺價指數咧，咁見到喺7月有個輕微升幅嘅。咁個數據嘅變化啦，主要係反映啲咩咧？係咁，長益指數咧，咁就喺呢個圖表度咧睇到咧，佢係升咗3%啦。咁咧，佢喺舊年嘅時候咧，係已經係喺技術分析嘅雙底形態之後咧，一路去到而家嚟講係一個上升階段嚟嘅。咁都睇到個上升通道啦。咁亦都反映咧嗰個整體個趨勢係穩健嘅。咁呢個升幅係反映到個樓價有變動，定係一個點樣嘅現象咧？係反映到咧嗰個趨勢穩健，穩健向上嘅。係咁而屯門區啦，就以啲細價樓同埋上車盤為主嘅。嗱，嚟到下半年都差唔多1個月啦，你見到二手市場個成交表現同埋個尺價走勢係點樣㗎？係咁個成交表現咧，咁就睇翻啦。其實世界盃係一個分水嶺啦，咁個成交量咧同埋價格都係回升翻啦。咁成交量增加咗30%嘅，咁指數嗰度咧亦都頭先提及咗啦。咁成交係你話成交增加30%，當中主要係邊一類單位啊？係當中咧，主要係呢個鐵路啊，或者係上車板塊嘅。譬如話，我哋嘅成交係有呢個4字頭或者係2房或以下嘅單位為主啦。咁係譬如咧，舉個例子咧，咁就譬如話屯門站嘅錦華花園啦，咁就395萬。咁呢個咧都係慢一蚊鬆啲啦。咁屯門南延線咧嘅新屯門中心2房啦，咁445萬嘅，咁都係1萬蚊有走咁樣嘅。咁我哋屯門嗰個近期嗰個私樓嗰個平均尺價1萬蚊左右啊。咁就新睇翻嗰個新界西最近推出嘅新盤咧，咁都對比我哋屯門二手私樓係有貴咗40%嘅。咁呢個40%嘅差距咧，都係令到二手係有一個吸引力喺度嘅。區內暫時就未見一啲大型新盤推出啦，市場都係集中去消化貨尾嘅。而家下半年啦，你覺得市場個購買力嚟緊有冇個條件去釋放咧？係有嘅，因為嗰個咧剛性需求啊好穩健啦。咁咧係有3大購買力回流緊嘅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嗰個新盤嗰個回流客啊。咁約7至8千個嘅，因為睇翻佢嗰個票數係8500個以上啦，但係銷售嘅伙數咧係推售100伙鬆啲咁樣啦。而第二咧就係嗰世界盃嗰賽事咧喺7月19號係結束咗，咁我哋唔同嘅店鋪嘅客量咧都係回升咗5至10%嘅。咁第三咧就係個居屋回流客啊，對比翻個申請表同埋佢個伙數咧，係可以釋放翻10萬個客左右嘅。嚟緊市場個入市信心啦，你預料會受到啲咩因素影響到咧？係入市信心咧，當然而家係正面咗好多啊。咁譬如喺金融上面咧，咁我哋香港咧個係超越咗瑞士成為全球最大嘅財管中心啦，呢個俾到大家好大信心嘅。同埋咧，500個 IPO 嚟緊香港啦，咁都係投票緊我哋香港嘅。第二咧就係嗰個頭先講到啊，唔同嘅樓價指數咧都係谷底回升啦，上升通道係清晰嘅。咁呢個增強咗買家個信心啦。第三咧就係嗰個我哋個區內個基建咧個發展係越嚟越清晰嘅。咁屯門南延線咧倒數緊啦，咁就2030年落成啦。咁好多圖則啊，都大家可以睇到，譬如話唔同嘅屋苑咧對住地鐵出口啊，呢啲都可以大家清晰睇到嘅。另外咧，受到學生宿位需求帶動啦，單計7月份住宅租務成交有幾多宗咧？個尺租又大概係幾多啊？我哋區咧，咁單計7月份咧，咁租務咧係超過200宗嘅，咁按年咧增加2成以上啦。咁尺租咧就係27到38不等嘅，視乎質素啦，平均就32蚊啦。咁係。咁學生租務又係個佔比係點樣咧？多唔多內地生啊？內地生，咁呢個佔比係3成左右嘅。
咁今年咧同以往唔同啦，咁因為內地新係提早咗入市嘅，咁4月啊、5月都開始出咗嚟揾租嘅。點解會提早咗入市嘅？係因為咧要避開嗰個譬如話7月、8月咧爭班頭啊，咁就4月、5月咧就可以早啲過嚟咁去揾盤咯。咁我哋個公司記錄就係睇到係咁嘅，即係多咗內地新揾盤嘅。好啊！我哋好快傾埋咧，即係屯門樓市啦，未來都見到有第16區站啲大型住宅項目會發展嘅，加上出年咧市中心都會有啲全新項目。咁你預期啦，呢一區未來個樓價走勢係點呢？係，咁我哋咧區內係有好多大型基建係落成緊啦，嚟緊，配合咧北部都會區同埋大灣區個發展咧，都係利好嗰個區內樓價，同埋我哋咧屯門區嗰個樓價基數係低嘅，比較低一啲啊，咁升幅可觀啦。咁睇翻個租金回報率咧，近期嚟講都有3.7%，咁對比翻全港，譬如話差估署3.4%咧，咁個吸引力係更大嘅。